反而咧有啲真係會死人嗰啲咧，但係就係西方嗰啲科學又好推崇嘅喎，真係會食死人嘅，已證實係會死人嗰啲咧，譬如係好極端嘅素食啦。你真係會見到嗰啲素食嘅人咧，搞到幾年後咧，搞到皮黃骨瘦，即係佢係好多嘢唔食㗎，除咗係食素之外，好多嘢都唔食嘅。佢搞到冇晒營養，嗰種極端嘅素食主義，搞到皮黃骨瘦啊！有啲甚至個人都死埋啊！但係西方又推崇呢啲喎，又話好環保啊，點啊，好健康啊，健康到命都冇咗咯。即係你間唔中又見到新聞會睇到嘅，啲人營養不良死咗。BB 都係啦，飲咩豆奶嗰啲唔夠營養啊嘛。SG1。鮮豆漿。而家呢個年代咁多資訊，但係我淨係知一樣嘢咯。總之西方嗰啲左膠去推崇嗰啲嘢，或者佢話俾你聽係絕對真理嗰啲嘢，係一定係錯。話俾你聽用紙飲管，叫你用紙飲管，呢啲一定係錯。所以有啲另類聲音反對下呢啲人都幾好嘅，反對下啲主流。有隻貓，嗰個女士推住架車入面有